大家好啊，我係 Jojo。咁近期咧，越嚟越多香港嘅老友記咧過嚟大灣區呢邊咧，揀嚟做退休啦、養老生活嘅。咁我哋呢幾期咧都會咧去幫大家咧實地測評翻大灣區幾個熱門板塊，究竟值唔值得我哋香港嘅老友記過嚟呢邊過退休養老生活啦。今期咧就嚟到咗珠海唐家。呢期專門揾咗個咧最熟悉港人退休置業大灣區嘅朋友，佢話咧今日落重本帶我咧體驗一下住唐家吃喝玩樂各種體驗嘅。佢話依家到咗咧愛心樹下邊，我哋過去揾下佢。哇，佢喺嗰度啊，走啊 ！Hello Daniel。Hello Jojo。聽講咧你呢期咧話落重本帶我體驗下住唐家呢邊。體驗一下咧佢嗰啲吃喝玩樂嘅特色嘢喎。冇錯 ，Jojo 今日真係落咗重本啦。咁首先咧一陣同你睇下我哋珠海最出名嘅情侶路，再行下附近嘅大型公園，然後再去感受下我哋歷史文化最深厚嘅一個唐家古鎮，最後同你品嘗翻我哋一個地道美食。好啊，咁我哋依家去邊啊？咁首先上我架黃色法拉利再講啦。咁走啊！好 Q 耐冇見啦。唉，你又唔嚟揾我，梗係啦。你部車咧？嗱，就喺呢度啦，幫你俾咗成日錢噶啦，上車啦。點啊 ，Jojo 係咪好浪漫呢？浪漫晒到我。呢度就係我哋珠海最出名嘅情侶路啦。今日天氣咁好，感受我哋海邊嘅風景。唐家位於珠海北部，係珠海嘅北大門，返香港、廣州、深圳都非常之快。但整體咧又唔似珠海市區咁擁堵。港珠澳大橋40分鐘咧直達香港，自駕跨境巴士可以直達，唔使兜路，唔使轉車。港珠城軌高鐵唐家灣站15分鐘咧可以到拱北，1個鐘咧直接到廣州南。香港長者搭高鐵都超方便，香港車輛直接開入唐家，返香港探仔女、覆診、飲茶，當日來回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喎，咁住唐家咪仲方便過住中山？係啊，其實唐家同中山咧以前係屬於同一個地方嚟㗎，都係叫香山縣嘅，所以本地人咧都係講廣東話，飲食習慣咧大家都差唔多。呢邊嘅街市咧有漁民直供嘅海鮮，平過香港60%啊！超市咧、茶餐廳、燒臘鋪、藥房樣樣齊全。港式早茶咧人均30零蚊1盅2件，同香港嘅味道簡直一模一樣。哇，原來係咁㗎，唔怪得咧，呢度啲舊街市啊更相似中山而唔係珠海啦。係咪覺得呢度嘅煙火氣十足呢？我仲有香港老友記最拉嘅部分未同你介紹啊！首先咧就係情侶北路呢片一線海景公園同埋奇澳島紅樹林啦，無敵海景棧道、草坪、海風、晨練、散步、釣魚、騎行，簡直係一流。空氣咧好過香港幾多倍啊！呢度咧仲有共樂園啦，同埋中山公園、國民園林、古樹涼亭、長者太極棋牌區，每日咧大把個老友記聚埋一齊，一啲都唔怕話悶㗎。其次咧就係老友記好關注嘅醫療配套啦。珠海頂級嘅3甲醫院，中山大學附屬第5醫院咧，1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。珠海頂級嘅3甲心腦管血科、腫瘤康復超強，香港長者醫療券咧直接可以使用嘅，跨境直接結算。喺唐家本地咧，仲有唐家衛生院、中醫院。針灸啊，攞藥都係超方便嘅。香港嘅醫保咧，直接可以報銷。哇，環境又好，配套又正，連睇病咧都可以用香港長者嘅醫療券啊！原來珠海唐家咧真係一個寶藏地啊！我都係今日先知咋。哇，呢度好靚啊，俾我第一眼感覺有啲似中山嘅步行街。呢度咧比中山步行街更加有歷史啊！叫做呢度成幾百年歷史，呢度就係唐家古鎮啦。好多近年嚟嘅革命家咧同埋名人咧都喺呢度出生長大嘅，所以人民氣息咧非常之濃厚。我哋一齊去感受下啦。好啊，走啊！嗱，我冇介紹錯啦。除咗呢啲現代嘅生活配套設施方面之外咧，唐家嘅歷史文化都話好犀利㗎，有成幾百年嘅歷史，屬於中國歷史文化古鎮。有國民老街啦、港式騎樓啦，出咗好多嘅歷史大人物㗎。我帶你一齊去行下啦。走啦 ，Go Go Go！嗱，Jojo嚟到唐家咧，一定要試下我哋呢邊嘅特色小食。好似我哋叫咗一份五枝渣啦、葉仔啦，同埋菜角嘅。咁呢樣係甜嘅，呢兩樣係鹹嘅，睇你中意食邊樣啦。呢個係咩餡啊？呢個係紅豆沙餡嘅，呢個係一個蘿蔔絲同埋肉末餡。哦，好啊，你試下呢個咯，或者嚟
嚟，我想試下呢個先，覺得呢個有啲似我哋沙溪嗰邊，即係中山沙溪嗰邊啲角仔，哇，好足料啊！佢呢個都係啊，好似我哋呢份咧先係30-40蚊㗎咋，所以話呢邊嘅物價同埋個消費水平都係好親民嘅。O 唔 OK 啊？OK 啊，白蘿蔔啲加啲肉，仲有啲蝦米啊，好嘢，佢有啲蝦米喺入邊。我係中意食啲甜嘢嘅，我中意食呢個魚仔。我減肥唔食甜嘢，不過我可以試下。你呢個身材使乜減肥啊？咁 fit。我見到仲有2個糖水係咪啊？嗯。你呢個係咩啊？我呢個係原豬肉柳卡。哦，我呢個係嗰啲西米露，但係咧其實普通出邊啲西米露咧都做得好稀啊，但係呢個好結啊，而且咧呢度落得好足料啊，真係。係啊，而且佢呢度仲有啲芋頭喺入邊，我試一啖個，呢個好想食。會唔會太甜啊？呢個唔會，椰汁西米露，跟住佢好結好足料。佢個口感我覺得同我哋出邊食嗰啲好稀嘅西米露完全係兩回事嚟，所以呢間嘢真係 OK 啊！嗱，JoJo嘢就食完啦，咁今日行咗成日個唐街，你感覺點樣咧？俾我個人感覺咧，我就覺得呢度嘅 feel 好正啦。咁佢結合晒咧現代時尚啦，同埋咧文化特色做傳統嘢啊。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咧，我點解話呢度有傳統文化特色？就係我逛嗰個呢度嗰個古鎮嗰陣時咧，咁佢門口有個街市，好方便啦。咁第二個就係我一入到嚟咧，以為呢度好普通。就以為呢度好似中山嗰個步行街咁，乜都冇，就商業一條街。截然唔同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，因為佢呢度咧，我係要一逛到入嚟先知道咧，佢咧有好多路邊攤啊，嗰啲文創啊、DIY 自己嗰啲手作喺度賣嘅，仲有一啲地道美食喎。咁同埋咧，仲有咧，佢呢度咧仲有一啲故居啦，同埋咧仲有個祠堂啊、寺廟啊呢啲嘢喺入邊嘅。所以佢對比翻普通一啲商業街嘅嗰啲傳統嘢咧又唔一樣，俾我 feel 係唔一樣。今日禮拜一咋，如果禮拜6日仲多人啊。係啊，其實今日都算 OK 嘅啦。咁我就覺得咧，如果香港嘅老友記咧，你中意逛呢啲古鎮啦，同埋咧我哋嗰啲公園仔嘅，你咧都可以跟住我哋今日條路線去推薦一下，你哋去逛下嘅。JoJo，我同你講啦，最正都唔單止於此啊，最正嘅係呢度唐街呢邊嘅屋苑啊。點解依家咁多香港老友記翻嚟中山同埋珠海呢邊去退休養老咧？就係因為呢邊嘅居住環境。咁依家我同你去感受下唐街呢邊最受歡迎嘅港人樓盤究竟係點樣嘅。OK，今日嘅路線就交俾你啦。OK，go。我哋跟住要睇嘅呢個屋苑呢，係珠海本地開發商同萬科共同開發嘅，由萬科提供物業服務，一個純海景嘅大盤，已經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，所見即所得，入住率都係超高，所以冇任何呢方面嘅風險同問題。屋苑配套呢，2.15萬方嘅海濱商業中心，有超市、粵式大酒樓、茶餐廳、燒臘鋪、藥房、銀行，同香港嘅街市一樣咁方便。仲有4600平方嘅頂級會所、恒溫泳池啦、健身房、瑜伽室、影音室、VIP 會議廳、老友記聚會、健身簡直一流。門口就係1.5公里嘅海木棧道，同埋8畝嘅濕地公園，無敵海景散步、騎行釣魚，空氣非常之清新，比起香港嘅公園都唔知舒服幾多倍啊！中意打網球嘅老友記咧就幸福啦！屋苑自帶體育公園，有8個國際標準嘅網球場、籃球場、羽毛球場，可以叫埋你中意打波嘅老友記一齊玩。哇！咁豪華嘅配套，呢啲會唔會好貴啊？想知道貴唔貴？跟我上嚟屋苑一齊睇下啦！嗱，JoJo呢個景 O 唔 OK？靚唔靚？
OK 啊，我覺得呢個景咧一線無遮擋好正。喺香港咧好少有呢啲咁嘅地方啦。香港嗰度咧起碼要去到嗰啲半山豪宅先有翻，總價咧又貴喎，起碼都要成千幾、2000幾萬先可以擁有一套咁嘅無遮擋景觀嘅。咁梗係啦，咁我哋呢個萬科紅樹東岸，估下百零萬就可以擁有啦，900幾尺，3房2廳2衛，帶埋裝修俾你。咁佢依度嘅話係幾多方啊？呢個面積？呢個89方，我哋香港900幾尺噶啦，可以做到2個衞生間，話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噶啦。係喎，再感受下我哋呢個廚房，U 型嘅廚房，3件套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啊，抽油煙機啦、灶爐啦，同埋消毒孔櫃，全部都配備俾你。基本上咧，你配翻個雪櫃咧，廚房就全部可以用得噶啦。咁其實廚房呢度咧，其實佢就買翻一個雪櫃咧就 OK 噶啦。冇錯。咁再入去睇我哋個房，咁首先感受我呢間客房，空間都係冇問題嘅，完全足夠嘅。哇，我覺得呢個客房嘅話咧，佢其實都好闊落。呢度咧，佢嘅位置擺翻一個咧衣櫃咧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冇錯，呢個公共衛浴，乾濕分離，可以入去感受下，空間都唔錯嘅。咁我想知道咧，佢係包含嘅裝修入邊有啲咩？咁好似我哋呢啲咧，洗手盆啦，同埋呢個乾濕分離嘅門咧，都係有嘅。好似呢啲凍嘅馬桶，全部都配備俾你噶啦。我想入去感受一下。可以啊，冇問題，轉個身感受下啦。佢呢度其實都唔會話好窄嘅沖涼嘅位置。呢度可以擺翻呢個細浴缸都得。咁行埋出嚟，感受下我哋另外一個客房，可以做翻個多功能房啦。咁你做翻個客房或者書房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咯。採光啊，通風都唔錯喎。感受下出邊嘅，我哋依家咁嘅光線都係非常充足嘅。係呢個主人房，咁主人套廁都有我哋公共套廁咁大嘅，可以感受下入去睇睇。好啊，我覺得佢呢度嘅衛生間真係好闊落，你睇下。我伸晒兩隻手點都變唔到。如果喺香港嘅話咧，你係已經逼到咧轉身嘅位置都冇啊。但係呢度嘅話咧，我隨便點喐都得啊。跳舞都得喺呢度。係啊，我哋咁出嚟咧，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啊，擺咗個米八床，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旁邊擺埋個衣櫃，咁最緊要咧，呢個飄窗全部贈送俾我哋嘅喎。我覺得佢呢度嘅話咧，啲房間嘅景觀都好靚，望出去咧，佢都係一啲一線無遮擋嘅景觀啊。最緊要嘅採光、通風 OK， 呢個係最重要嘅。係啊。嗱，啱啱我哋就睇完高層嘅海景單位啦，我再同你睇下啲靚嘢啦。好啊好啊，萬科紅樹東岸最有特色，其實就係佢嘅海景別墅單位啦。一線嘅海景，推窗可以見到海，香港啊乃至成個大灣區都係好難有㗎。咁別墅咧，全部都係無遮擋嘅海景，直面伶仃洋，日出日落，海景盡收眼底。私家花園啦，景觀大露台，晨年咧下午茶、賞月都係海景陪伴。獨棟嘅671個平方，實用面積高達1100個平方，5.1米高挑嘅客廳，雙衣帽間，3景觀嘅露台，負1層嘅酒窖啦、影音室啦。負2層6米下沉嘅庭院，超大嘅空間，實用率非常之高。香港嘅山頂豪宅都冇咁大啊！係喎，咁大咁靚，簡直啊係我嘅 dream house 啊！而且呢度嘅別墅咧，全部都係獨立圍合，園林環繞，間距咧超寬闊，完全都唔會驚俾鄰居打擾。社區嘅容積率咧低至1.5，別墅區咧就更加低啦，安靜啦、乾淨、安全養老簡直一流。一線嘅海景別墅咧稀缺性極高啊，買少見少，加上超低密度嘅私隱社區，港式嘅生活配套齊全，長者服務咧又非常之貼心喎。交通嚟講返香港又非常之快捷，資產咧肯定係非常之保值嘅。香港人北上唐家養老咧，紅樹東岸絕對係首選。嗱，Jojo，高層住宅同埋別墅都睇晒啦，咁你最中意邊個呢？如果我預算充足啊，我肯定會揀翻別墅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目前嘅年齡同埋收入咧，咁我肯定即係個高層會適合我咯。高峰期嗰時，呢個高層都賣到3萬幾一個平方啊！咁但係依家嘅話，真係平咗一半都唔止啊！首期20零個，月供都係6000零蚊就可以入手呢套高層嘅住宅啦，仲要望海景嘅。別墅嘅話，依家開發商仲要贈送你100萬個豪裝。講真心話，你睇出邊嘅別墅，基本上都係清水都交付俾你嘅。但係呢邊開發商仲送埋一個豪裝啊！講呢啲着數去邊度揾啊？哇，真係好少啊！開發商做到咁。咁所以咧，近期如果有睇緊海景房或者海景別墅嘅老友記咧，咁都可以歡迎預約我哋呢邊去實地帶你嚟考察嘅。
冇錯啦，唐街呢邊咧環境真係好 OK 嘅，特別咧你中意嗰啲海景靚啦，又要低密度嘅，又要空氣好嘅，夠正嘅樓間距夠闊嘅話咧，同埋配套成熟嘅，你都可以揀翻呢度噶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預算充足咧，可以揀上車到珠海呢邊咧，就唔使睇翻中山嗰啲咧冇咩配套啦，同埋咧地段又偏僻嘅地方喎。係啊，我呢邊都真心建議咧，如果係剛需型嘅家庭咧，或者預算有限嘅話，都可以考慮我哋高層嘅海景住宅嘅。咁預算充足嘅話，咁直接入手我哋呢個海景別墅，都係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如果咧香港嘅朋友仔咧仲想 Jojo 實地去測評咧灣區置業熱門嘅板塊咧，都可以留言翻俾 Jojo 嘅。我哋呢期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